幫我推啊！你繼續講。過咗幾個月，我親家咧就瓜老襯啦，冇咗啦嗬，過咗身啦。瓜老襯你都得出嚟？係啊，咁係咁啊嘛。咁你過咗身就過咗身啦，你又瓜老襯。哎呀，咁講個個係咁講噶啦，係嘛？咁咧，我新抱咧就當我仇人咁啦。我哋一直都相處唔好啦嚇。呢幾年我同我老公喺屋企過，但係咧當初嘅時候咧，我老公又突然間心梗過咗身啦，係咪？我自己都幾廿歲人啦，又我個女咧又嫁咗去外地嘅，因為我老公冇咗，我又冇嘢做，身體越嚟越差又唔好，係嘛？咁我仔咧就諗住想接我過去住，點知道啊？嗰個新抱咧就唔準我過去。仲話我害死佢老母，都係啊嘛，事實啊嘛。其實都係意外嚟㗎，唔係我嘅問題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唔拱人哋阿媽會跌咩？咁佢跌，佢明知佢高血壓，我仲同我嘈乜鬼嘢啊？係咪？喂，你唔理我個女，我唔鬧你啊！我個女喺屋企帶住個肚，你唔理佢，佢仲唔鬧你啊？嚇！我冇聽到佢電話咯，當時都話咯。咁你係咪應該去到醫院同你親家認錯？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咁你就唔好意思咁講，你仲要喺度唔好人先講咗，你仲要覺得你自己冇錯啊？嚇！我依家俾佢講你親家，我做咩要唔好意思咧？佢自己跌親。佢唔係我將佢拱跌。所以你到今時今日都唔知錯喺邊度，姐姐。而且你阿媽係唔會理你就係咁啦。我同佢嘈一死都咧，仲依家要跪，呢個係咪咧 ？OK， 係咪專登嘅咧？我聽埋佢講完先好冇？我哋一個個嚟啊，要講嘢嘅一個個嚟嚇。聽下講下最終嘅訴求係乜嘢啊？我都唔想同你講，我同小圓姐姐講。你講。奶奶你好，係你最終嘅訴求係乜嘢啊？奶奶。聽佢講埋佢先啦，咁你講。我老公就過咗身㗎啦，係咪？我女又嫁咗去外地，你話我冇地方住啦，依家啦，我一個人喺屋企孤零零，我仔咧就睇唔過去，佢就話要接我翻省城嗰度住啦，係咪？點知個新抱咧死硬都唔俾我過去，你知唔知啊？仲話我害死佢老母，其實都係意外，我都話係意外嚟嘅，唔係我嘅問題啊！好彩喺醫院，如果唔係啊，我跳到黃河都洗唔清，係嘛？阿奶奶，係你好，奶奶嗱。我本身自己有高血壓，大家都可以理解㗎啦嘛。高血壓唔可以嘈交，唔可以咁怒嘈㗎嘛，係嘛？因為可以問你3個問題啊！你等人哋問佢先，你講下。呢位奶奶，最終嘅結果你揾個新抱使嘅幾錢啊？唔係，你聽佢講完先。喂，阿姐姐你喺邊度啊？阿姐姐你倒數第一咪啊，你快啲啊！係咪你啊？喂，聽到嘛？點解頭先轉咗線嘅？語言識別唔到啊！你繼續講埋佢先啦。我都話嗰啲係意外嚟㗎啦，係嘛？夾硬都要執住嗰件事嚟同我嘈同我鬧，成日都要講嗰件事，你話？我害死佢阿媽喎！你話，明知你阿媽自己高血壓，同我嘈乜嘢咧？係咪？咁你依家嘅訴求係咪想阿小婉揾你新抱去接納翻你？我當時就好火啦，係咪？一火起身咧，就幾把火嘅，一火起身咧就將佢屋企啲嘢一掟，佢就擁我啦，一擁我啦，係咪？擁到我頭痛嘛，咁我當時我就報警咯，啲警察都嚟晒咯，馬上送我去醫院。我係有高血壓㗎，我老公又唔喺度啦，係咪？我仔翻到嚟，我就係咁同我仔講㗎，係咪？嗰新抱係幾咁死惡賊啊，推跌我係咪？後來我仔咧就氣唔過啦，又打咗佢一身，要佢向我認錯㗎。但係咧，我入院成個星期啦嚇，幾日咯，佢唔單止唔嚟睇我喎，仲要同我仔話嘈啊，鬧離婚喎，你話？咁。好事嚟㗎，好事嚟嘅。你哋啲人真係陰毒嘅，好事。唔係，阿姐姐，你就佢離婚係咁樣，你明唔明白？咁已經離成未啊？我就已經頭先呢度已經講成個鐘啦。嗱，你人哋高血壓咪你就，唔係姐姐，高血壓同個新抱嘈。唔係停先。
停先，姐姐，你由始至終咧，你都係住海邊嘅，管得太多。我話你哋先係住海邊嘅，人哋家事你理咁多做乜嘢啊？你想唔想解決問題咧？想解決問題收聲啦！我唔係叫你解決問題，我叫小燕姐姐解決問題。你哋嗰啲人冇，小燕姐姐幫你解決唔到，我話俾你聽。係咪講嘢喐唔喐又話打我乜嘢係咪？人哋小燕姐姐會咩？我係冇辦法出聲啊，俾人哋語言識別唔到啊佢。真係奇怪嘅喎，你話你係語言識別唔到啊！你而家掙晒啲人落去啊，姐姐。喂，聽唔聽到？啊，你講啊！阿小婉，我上嚟，我想話俾你聽啊！你有幾個毛病，姐姐，你到依家為止，你都未意識到你自己嘅毛病，係因為你老公縱容你，你個仔亦都縱容你，所以咧就搞到你無法無天，導致今時今日你對任何人都敢喐手又喐嘴，知唔知啊？但係出面啲人係唔會縱容你嘅，所以你個親家先會同你打，所以你個新抱先會同你打。你到今時今日你都未認識到你自己嘅錯，佢咁樣係你身邊嘅人縱容你先至縱容到你而家咁樣㗎咋。仲有一樣嘢我想話俾你知，你喺鄉下出嚟，你個仔發達，因為你喺鄉下出嚟你窮，你有個虛榮心，以為個仔咧做到經理個位置咧，喺個鄉下就光宗耀祖啦。但我話俾你知，你呢種虛榮心只限於農村，只限於農村，你聽清楚。如果出到大城市，你個仔嘅所謂嘅經理係一粒塵嚟嘅啫，我同你講啊！冇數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個仔嘅所謂經理只係一粒塵嚟嘅啫，人哋城市人根本睇唔上一個經理仔。我同你講，你知唔知？我話俾你聽，嗱，我同你講。因為你農村咧係你哋嗰啲咁樣嘅山卡拉農村咧係好少有徵地嘅。如果我哋城市呢度求其徵地咧，都攞到100幾廿萬，你已經算咩嘢啊？你自己冇咁嘅虛榮心，你仲要走去供一間咁鬼貴嘅屋？你自己講到你個仔咁抽有能力嘅話，點解唔一次過100幾萬買間屋去儲新抱？仲要你死臭咁樣將自己僅餘嘅嗰30幾萬都攞出嚟去供樓？嚇！你攞埋嗰30幾萬走去襯嗰個面子有柒用咩？係咪先？你仲要一個女人無償咁樣去嫁俾你頭家，同你生仔，同你照顧個仔，同你襯個門面。咩無金四叔啊？金四叔。佢冇瞓咩？你唔係咩？你一分錢你個仔搞大個肚之後，又唔想人哋俾錢，又唔想人哋俾禮金，仲要人哋貼錢去同你供樓，你係咩啊？你請你當佢工具人，你聽呢個金四叔講埋嘢先啊，阿仙景，你講啊，金四叔。你好，阿仙景啊，佢而家已經開始嚟啦，開始已經報應啦，仲有佢第一個弊病咧，睇錢睇到好大，其實錢有陣時唔係好重要嘅咋，睇情況去啦。第二，你咧依家咧就至高無上，我係老尊，你一定要敬重我。我係老尊，我老豬格，你哋個個要讓我出到社會，鬼讓你咩？第三，我都係經理㗎。四叔，我想問佢喎，四叔，我想問佢，你當時3秒。唔係啊，四叔，你問下佢啊。佢幾度嗰隻相都冇訂住啫嘛，係嘛？我仔度冇訂住走佢嗰度住啊！你有個女㗎，你去個女度住咪得咯？我哋度，我唔同你哋講，你啲人成班都係嘅一路人嚟嘅，係嘛？咁你講，你同我講。孫女，你講道理㗎嘛？我仔就話你為咗孫女咯，就唔係阿四叔佢走廚房嗰套啊！你聽埋佢講。你依家都聽唔明啊？
佢走祠堂嗰套啊，出世從父，出嫁從夫，出老來從子啊！佢死都要黐住個仔啊！分鄉下生活，唔好同個潑婦再嘈啦。即係你個仔叫你。咁間屋咧，當時我都有出錢噶嘛，係咪？你知大家都知道噶啦，我交30萬同我老公，嗰個女人憑乜嘢唔俾我住？你話？所以咧，我就想問你哋，同你生咗幾個仔女啊？嗰個一針有幾個孫女啊？佢唔係揾我點樣可以捍衛我自己嘅權益啊？嚇！我一針見血係點樣捍衛自己權益㗎？我辛辛苦苦養大個仔，寶貝仔係嘛？點知道？一針見血佢唔知咩？我哋直播間啊，呢個姐姐，你揾一針見血嘅，佢今日唔係揾你哋嘅。你個仔會唔會提離？你唔搞事，你個新抱會提離婚咩？係你自己管得太闊啫嘛！我唔知佢喺邊度啊！搞震喺度，成日講人哋嘅家事做乜嘢？佢今日唔係嚟揾我㗎，佢揾一針見血嘅，但係呢個一針見血咧就唔知喺邊度啊！你出錢，人哋都出錢啫嘛，做咩啫？地方我問佢，我咁辛苦養大嘅，佢之後咧，我連我自己啊，你講啊！好，繼續啊，繼續講埋先啦，姐姐。咁佢咪講咧？佢揾緊一針見血啊！其實佢依家唔係一針見血啦，係一針見龍啊！做家婆陀衰晒啲家婆啊！頭領生槍，腳底流龍懷舊。我自己阿媽我都唔照顧啦，你照顧姐姐啊，你唔使揾一針見血嘅，我查咗啊。姐，你唔使揾一針見血嘅，我查咗啊。嗰間屋只要你新抱係有錢供嘅，有銀行轉帳嘅，佢係有權分翻佢自己供嘅嗰筆錢，甚至乎可以追究埋嗰個利息。咁分明就係騙婚咯，咁樣咯，係咪？騙你條命！你搞到人哋老母冇咗，仲人哋陀起身嘅時候，陀住你屋企個孫嘅啫，唔鬧你都唔得㗎。你人哋陀住你屋企個孫，你個仔當個老婆金波羅咁樣養住，係諗住服侍好個老婆咧。咁我個仔咧出世就舒服啦。你唔係你整埋啲洗潔精喺度拖地，你係自己想攞你自己條命啊！我搞成咁樣嘅咩？係嘛？啊！我想問你作為人哋嫲嫲，你做咩用啲洗潔精拖地啊？你係咪唔想要個孫啊？咁佢都冇話要我唔好用洗潔精拖地啫嘛，係嘛？我就放多少少。咁你自己做錯咗，你就認啦，大佬啊！即係唔懟你都唔得嘅。佢咁大個人唔識睇㗎，佢盲㗎，係嘛？小心啲出邊響雷啊！嗱咁樣嘅，不如我哋講啦，今日好嘈啊！今日好嘈啊！係咁樣嘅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你而家咁樣係咪先？我相信咧，你用洗潔精你唔係故意嘅，你唔係故意嘅，但係你啲行為嚇係專登㗎啦。我用消毒水咧，佢又聞到話臭係嘛？我明白你唔係專登嘅，姐姐，我明白你唔係專登嘅。係。但係咧，你啲種種嘅行為咧，你就真係根本同你嘅新抱相處唔到㗎啦。你個仔講得啱嘅，你費事同佢去嘈，你就搬翻去老家住就得啦。你咁樣講，我拖地，佢幾廿歲人，佢唔識睇嘅咩？嚇！我都話啦，就算你無意也好咯，咁你哋兩個相處唔起嚟啊嘛，係唔係？你自己又中意去玩去打麻雀，係咪先？咁你嘅新抱咧心思又細膩，你兩個喺埋一齊根本住唔到，你過去住乜鬼啫？你先至50幾歲。咁即係唔要我啫，掟我翻鄉下啫，係嘛？咁你可以住鄉下噶嘛？你覺得你對住你新抱個人舒服咩？咁我當初我出咗錢㗎，呢間屋我有份㗎嚇。咁你出咗錢，佢以後會唔會善你終老啊？你個仔，你有仔㗎嘛？你咪為咗個仔嘅咩？你等我講幾句好冇？啊，你講。我上嚟俾我講幾句好冇？啊，你講。嗱，姐姐，首先你出30萬，人哋唔要呢個彩禮，又俾15萬裝修，其實係大家扯平嘅。咁寫名咧就係好正確嘅。咁第二，呢啲係設局嚟嘅，你明唔明白？唔係，你聽我講埋先啦，唔好話設唔設局住，即係我俾你思考啫。
第二就係你打麻雀，冇人話你打麻雀錯。不過咧，通常我哋孕婦咧即係8個月咧就開始預備㗎啦，因為有機會早產嘅，所以呢樣我哋通常都會好留心嘅。我冇話你錯嚇。好啦，你哋唔好出聲啦，你哋唔好出聲字。咁7個月喎。你聽我講，37周係幾時7個月咧？嗱，你聽我講。37周。咁呢個姐姐佢講得啱嘅，姐姐係因為你自己啊，係因為你自己唔夠細心，你根本都冇將個心放喺個新抱身上，你仲話去照顧人哋，係咪先？咁萬一佢到39周先生咧，咁你咪看佢39周咯，咁你都死要睇住個電話先得㗎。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，揾期講過係39周生㗎嘛？咁好啦，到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，你都生咗你個仔出嚟㗎？我想問你陀到39周嘅時候，你作為一個孕婦，你自己會唔會諗？我39周到37周仲有半個月，我會唔會早產？我會唔會有咩事？我想唔想個老公踎喺你身邊？我想問你37周嘅時候，你老公係咪寸步不離守住你？點解到咗你嘅時候，你自己可以走，你自己可以走出去打牌，你個仔可以走出去上班，抌低你個新抱喺度，你都做過孕婦㗎，你都陀過你，你都陀過你個仔㗎。你調唔翻轉頭嘅，你做人咁過分嘅？我係你生你個仔嘅時候，我想問你，你答我，你37周嘅時候，你老公係咪守喺你旁邊，寸步不離？我就唔會好似佢咁矯情喎，你明唔明白？冇咁嬌氣，冇咁嬌氣喎，係咪？你答我先，你避我問題做乜啫？阿姐姐，就算你冇咁嬌氣，管咁闊做乜嘢？人哋家事啊！一個個嚟講啊！我講嚇你俾我講埋先好唔好啊？我講幾句啫。咁好啦，等你落去啦，呢個冇得救啦，費事同佢，費事再開佢。到醫院嘅時候，你冇道歉之下，你話對方打你係咪啊？咁對方打你，你又喐手，咁啊搞到人哋媽媽冇咗。你話佢因為高血壓，你呢啲人咧同佢係一伙㗎係咪？唔係，我解釋俾你聽。高血壓唔應該受激動係咪？咁我唔知佢高血壓啊嘛，佢自己明知高血壓同我嘈乜嘢？係啦，我而家就係同你講呢樣嘢。咁佢過咗身啦，到而家你高血壓啦，你用同樣嘅方法去激氣，跟住你自己入咗院，又賴個新抱，咁係咪一樣嘅道理先？佢係佢阿媽，我係我啊嘛！你啲人講嘢咁人係人命，你條命又係人命，大家都係高血壓，點解你唔諗翻轉頭咧？你自己動氣入咗醫院，點解你又要怪人哋咧？咩事情？即係我淨係想講呢啲啫。你話我火唔火啊嚇？如果係你啊，咁樣對你哋火唔火係嘛？一巴冚我唔會火喎，我從來啲仔女嘅嘢我唔會理。我做到我自己應該做嘅嘢我就算㗎啦，我唔會管得寬嘅。我唔同你講，你啲人講嘢三唔搭八。咁你同我講啦，你同我講啦。有邊個同你講到咧？你同我講嗱，我同你講，咁你係咪想解決問題啊？就係咯，我就係同你講，咁多人嚟插嘴，真係嘅。嗱好啦，我叫你聽聽人哋嘅意見啫。咁我同你講啦，而家咁我問你啦，你走去夾硬同你嚟嘅，你有冇聽我講咧就啱啦。你聽我講先。咁我問你啦，咁你繼續去同你家新抱住，你會唔會住得開心？咁係我自己屋企，我做咩唔開心？咁我問你，你開唔開心先？你對住你嘅新抱，你新抱日日刮住你，日食鬼食嚟咁食住你，我開心就得啦，使咩人哋開唔開心啫？係咪？你開唔開心啊？佢日日堆住你，我都話啦，我開心就得啦，我使咩？